早咁多位，今日就嚟睇一個已經完咗工差唔多成2年嘅單位，係。咁呢個單位係小西灣嘅富怡花園。咁點解有呢條片喺度咧？就係話説前排有個網友就問我接唔接全屋裝修，之後咁我諗翻起係喎，呢個 channel 我都未 po 過全屋裝修嗰啲片，我淨係 po 過我做木嗰 part 嘅片，都未 po 過其他嘢。咁啊可能令人誤以為我淨係做木呢樣嘢，咁其實唔係嘅，我都有做全屋裝修嘅。係啊，咁就呢條片嘅緣由啦。咁呢個單位就業主係一個讀 Archi 嘅朋友嚟嘅，咁佢就自己揾我哋裝修嘅時候已經有晒 idea 㗎啦。咁佢就揾我哋裝修，係啊，佢就負責出個 idea，咁我哋就負責幫佢完成呢一間屋，係啊。咁原本喺呢個位咧就有幅牆間咗2間房出嚟嘅，但係因為業主佢自己一個人用，咁就打通咗埲牆，咁就令到個空間會闊落啲。咁廁所都係嘅，原本有2個廁所嘅，咁就業主都係一次過打通咗，變成一個廁所，咁就空間闊落好多。咁睇到呢度，你可能就會好奇點解呢間屋冇傢俬嘅？咁就一嚟係業主其實就未係出嚟做嘢嘅，係啊，仲讀緊書，咁就個錢包有限啊，咁就做咗啲硬性需求嘅嘢，就係牆身啊、櫥櫃啊、地下啊呢啲就必須要做啦，門呢啲必須要做啦。咁去到床啊或者係嗰啲傢俬嗰啲咧，就可以平平地去出面而家傢俬買，咁就可以慳翻一筆錢啦，係啊。咁呢條片去到呢度差唔多啦，Peace。